唉，撩行又唔得，坐又唔得，咁樣噶陰公，唉，痛到我真係，收尾咧真係痛都忍唔到啦，有冇法子？87，87歲，係個個都冇得醫啊，根本就冇得醫嘅，真係心都淡嘅。哦，髖關節坐樹又係呢度啊，最慘係坐嗰度，嗰隻腳咧，嗰隻膝頭就好耐，唔止10年噶啦。最近咁就開始呢度嚟咯，呢度痛啦。入邊嗰啲筋膜硬咗、鎖實咗嘅，後面就越嚟越痛噶。食啲止痛丸咧，咁啊食啊都冇事噶，整到2、3日仲越食越多，越食越痛。止痛丸咧就係止住你嗰個感覺，但係佢入邊就繼續嘔，筋膜就繼續收縮，神經就越嚟越痛噶啦。膝頭哥咧就扯痕啦。都係痛嘅呢度。我就喺飛嗰度見司徒女士醫得好，佢唔相信咯，邊日會醫得到啊？佢嗰啲病都已經睇無可睇嘅，認識係。俾幾次我睇㗎啦，我都零頭喎，得唔得㗎？收尾咧，真係痛都忍唔到啦，有冇法子啊？乜都好啦，都試下啦。咁第一次咧，根本上就冇乜料到嘅。第二次咧都係咁嘅嘢，冇乜用㗎啦。咁我真係零頭㗎啦，諗住唔嚟㗎啦。個司徒我略聽到佢話，佢都要6次先至話反應得到，咁我而家2次，點得啊？邵生，你年紀大過司徒15歲，痛到乜嘢都試下啦。我嗰啲朋友啊喺公園坐啊，咁講咧，邊有得醫㗎？但係咧又痛又唔忍得咯喎，幾時痛到死咧？真係咁咪點都要3次啦。哇！第3次啊，翻到去沖完涼，又好瞓喎，一打落床就瞓啦，瞓到1點鐘左右啦，出嚟屙尿，哇！點解咁樣嘅？成日輕晒㗎咁。即第3次嘅嗰個晚上，係啦，瞓醒你先覺得輕。係啊，成個人輕晒。行得快咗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就行得好好咧，都話同以前真係根本上唔同嘅。你嘅變實樣都唔同嘅，即係唞氣、呼吸都唔同嘅咁樣嘅。咁你明唔明白第1、2次唔係冇料到？係啊，梗係繼續啦，冇理由睇下唔睇㗎。爸爸初時就痛到無可忍受得到啦，我睇到 Facebook 咧就話整得好，嗌佢嚟睇佢都唔係好相信嘅。之後痛到佢都忍無可忍啦，就嚟試1、2次啦咁。痛到我真係。第3次都係失望嘅，翻屋企嘅時間。但係夜晚瞓醒一覺咧，平時咧過嚟2個鐘又要去1次廁所。你個腎同個肝反應區嗰度硬晒，一晚起碼6、7次㗎，陰公。花咗2次先幫你開咗個腎，大概係3次到啦，屙尿又多少咗啦。腎功能咪好咗好多咯。所以唔係淨係幫你醫腳咁簡單嘅。睇緊 Facebook 嗰啲老人家咧，睇到就唔好絕望啦。我又覺得有得醫啦，因佢唔痛啊嘛，佢而家好開心咯。公園嗰啲老友記係咪好多都絕望？值咗好多啦，冇得醫啊，就係嘥錢啦。咁成日咁樣諗下自己又係咁老啦，不過佢痛到我頂唔順，我先嚟嘅啫。